講話個咖啡咧，其實幾多地方都未至於話揾唔到咁樣。呢個好啊，超爽脆，值得一試。接落嚟就到呢個啦。呢個咧叫青燒生蠔，我冇叫蒜蓉啊，到呢個佢係咁嘅，佢係逐隻計錢嘅。咁我揀咗呢個係最細 size， 16蚊嘅。晚上嘅各位，我所在位置咧就係中華廣場。而家朝頭早8點鐘，然之後冇啦。翻嚟中華廣場做咩咧？就係去食早餐。點解要用翻嚟呢個字咧？其實咧喺疫情發生之前嗰一年咧，當時仲喺呢邊翻工，公司喺呢度嘅。朝頭早大概就係呢個時段啦。其實已經坐齊人㗎啦，上辦公室。我係好早翻嚟嘅。咁好痛苦啊！嚟到呢度叫做咩咧？過去痛苦嘅記憶喺度刺傷緊我啊！嚇，咁我今日嚟做咩咧？梗唔係揾痛苦嘅記憶啦，我咧嚟食早餐嘅，即係真係忽發奇想啊！人生最大嘅樂事就莫過於忽發奇想，諗住去食個早餐。我去邊度食早餐咧？中華廣場有咩早餐食咧？就喺前邊啊！嚇，喺內地會叫做天好咖啡，加拿大嘅好出名嘅牌子啊！嚇，呢個啊嚇，咁佢哋係好早開門㗎，但係先頭咧亦都有啲小插曲，就係我喺停車場上嚟嘅時候咧，佢商場嗱嗰個阿叔開門嘅，佢係工作人員，佢梗係開到啦。我開唔到㗎，煩到啊！喺呢邊兜嚟。好彩以前咧喺呢度就工作過啫，如果唔係你賣咗我都未知嘅。對面咧就喺度裝修中啊，準備全運會啊，大灣區全運會。跟住咧嗰度有架泥頭車嗰個位置行出嚟咧，就係如果要坐地鐵的同事，但係太早啊，下邊唔會開門㗎嘛。點咧就好似佢哋咁樣行出嚟咯。係啊，逐個行出嚟。咁然之後咧就喺呢個位，即係我先行去嗰度咧上樓嘅。咁如果右邊呢度有開門嘅咧，就喺右邊呢度上咯。通常我都唔喺呢度上嘅。咁至於今日咧就唔好理佢啦，食個早餐先。因為今日天氣突然間凍咗好多，咁我覺得係應該要食啲熱嘅嘢嘅，可頌或者熔岩乳酪可頌套餐，呢個幾好喎。咁嗱，大家會睇見呢度咧有個扣卡響折扣，咁點辦咧？撳咗佢，呢啲咧係而家內地啊好多餐廳嘅一啲伎倆嚟嘅。佢為咗咧想你日日嚟食咧，佢係好想你入會啊，入會係會平啲嘅。不過大佬我點入會啫？係咪先？不止拿鐵啊，我係會想飲拿鐵㗎，即係其實有啲奶咁樣嘅。厚魚唔啱，我係中意啲傳統翻少少嘅。Fat Y 都有喎，我唔中意有燕麥嘅。我係要最普通嘅拿鐵就得啦，係咪？咁咪加入購物車，然之後咧嗱呢度你點解會見到有個咁嘅打勾嘅咧？嗱係咪一唔打勾43蚊啊？其實唔平啊，老實講。伎倆咧就係內地而家幾大嘅快餐店咧都會咁做，所以各位觀眾翻到嚟其實要嚟啲餐廳係絕對冇問題，梗係冇問題啊！俾錢，但問題你一定要睇清楚。唔係咧，我試過喺牡丹樓啊，咁啊嗰個職員姐姐幫我撳處理手續，哇！佢快收到咩咁，諗住幫我買張會員卡喎。好彩我突然間決定，因為佢要掃我樣啊嘛，所以得逞唔到嘅嘢，咁啊落好單俾錢啊！呢店咧呢幾年咧喺內地應該從疫情之後開始擴張得好快，咁有觀眾就話：哇，點解會山長水遠嚟到？其實中國咧咖啡市場咧競爭已經係非常之大，無論本土牌子啦，又或者綠色嗰間，其實我係中意綠色嗰間㗎嚇。咁點解會擴張咁快咧？其實係或者我哋咁講咧，叫有代理商咯嚇。
我當邊個代理咧？其實就係騰訊，即係你哋用緊嘅 WeChat 嗰間公司嚟代理。咁當然啦，佢亦都係揾埋其他幾間公司咁一齊去做啦。細節我就不多講啦嚇，我哋唔係呢啲定位嚟嘅。大佬，你估我真係識嘅咩？全部都係碟師話俾我聽嘅啫嘛。咧，我哋呢啲咧係唔中意對住個稿讀嘅。讀完有一集啊，你收唔收貨係嘛？2023年全年營收15.76億元，同比增長55.9%，走咗啦嗰啲客，勁喎！仲有14杯做緊喎，我分配咗一個 number 2018咯。咁點解會有14杯喺前面咁多？大家睇見餐廳冇人都一人飲5杯，其實唔係㗎。大家先頭都見到咧，好多外賣哥哥啊，咁佢係嚟到呢度咧就取餐嘅，即係有客人喺上網點咗餐喎。冇錯啦，通常啊，我講唔係全部，通常咧又係我先頭所講嘅美團啊，美團外賣咁有啲人喺寫字樓佢要飲杯咖啡先舒服嘅，係嘛？即係中午食飯都得，就要飲杯咖啡，其實係啱㗎，我覺得咁樣係健康㗎嚇。中午可以唔食，但係朝頭早一定要食好啲。咁咧，佢就會叫杯翻去啊，其實都幾好嘅。包括我哋以前同事咧，樓上翻嗰陣時候咧，有個姐姐都係嘅，帶我一圈到啦，都係佢每天都要飲杯咖啡咁，但係佢牡丹樓坐啦。內地至少廣州啦嚇，大城市啊，深圳其實都係咁嘅，珠海都 OK 嘅，係好多咖啡店啊，包括嗱 KFC 佢又係都會有咁大隻，至少 K 咖啡啦，真係好大嘅。包括之前有一間公司財務造假咁，但係佢哋產品力係得嘅，同埋因為夠平啊，重新另起爐灶管理層咧都可以重新做翻好咯。係啊，好勁啊！賠錢照賠，賠完都而家仲有盈利添，係咪好驚人嘅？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我知道咧，佢哋喺加拿大咧，其實喺好多油站啊，各種都係會有佢哋嘅店嘅。咁但係咧嚟到內地咧，都係咁嘅喎。上次咧，我哋去到陽江嗰個服務區咧，咪又見到有觀眾又話：哎呀，好親切啊！加拿大觀眾啊，喺呢度見到佢哋咁咯。同埋咧講咁耐，即係仲有13杯。早餐到咗啦，哇！好濃嘅加拿大味啊！等得都幾耐，同埋我哋見到人哋職員姐姐做嘢都摩打手啊，但唔知點解咁耐。始終都係拿鐵好嘅。平時我自己都會沖下咖啡嘅。咖啡個底咧就見仁見智啦。但係如果講到話啲奶鋪咧，就真係出到店嗰啲奶鋪先至係唔錯。第二次飲啊，上一次都係好似嗰陣仲係疫情期間，我唔係好記得啦。佢哋嗰啲香味咧係幾獨特嘅，冇咁流於表面，同埋後段都仲有香味出嚟咯嚇，同埋唔酸嘅佢哋。我老婆咧唔中意酸嘅咖啡，我諗呢個好適合佢。講話個咖啡咧，其實幾多地方都未至於話揾唔到咁樣，呢個好啊！哇，佢係焗到好脆嘅，好鬆軟嘅，唔似飲咖啡嚟嘅。其實好多時候咧，我都會落糖嘅。如果淨飲咖啡嘅話，呢杯咖啡我冇落糖，因為咧呢個咧夠甜。仲有件事情咧，啱先其實兩間外賣都會有，不過我自己係有得揀嘅話，我盡量都顧揀黃色嗰家咯。咁即係可能質素好啲，其實唔係，我認為應該係公司管理嘅原因嚟啊。餐廳出餐慢咗鬧人，係啊，即係外賣哥哥啊，因為罰佢錢。佢外邊啲圈咧係好脆，中間咧就少少甜味，但係又唔係嗰種話好工業嗰種甜咯，有焗過嘅，有少少燶嘅。平時食早餐我都可能會係港式茶餐廳居多嘅，嗰兩間大咩嗰兩間咧，都係飲凍檸茶咯。咁呢幾日凍咗，飲翻啲熱嘅。事實上係真係好過綠色嗰間好多。我淨係講杯咖啡嗱，有一個鬧啊，可能受眾唔同啦。喺戶仔上去，哇！佢單價好貴。我認為係咁嘅，其實咧佢哋係好想做一啲每日會固定嚟食佢哋早餐嘅人，咁啊買張會員卡，
然之後咧每日都食咁咧，係佢哋嘅初衷嚟嘅。好多打工仔啊咁樣買杯番水就有貓燒我食，大家睇上個點嘅？冇啊嗰種下次唔食唔得啊嗰種感覺咯嚇。但係你話難食肯定未至於黐線嘅咩？咁同埋咧仲有樣小技巧，都唔知叫小技巧竅門啦，就係咧，因為我知道外邊咧都係自己執餐嘅，食完你要自己擺翻去食剩嗰啲餐具嗰個位置。咁但喺內地係唔搞呢樣嘢嘅，係唔需要嘅，甚至乎無論係法律上啊或者道理上啊都係唔需要嘅嚇。因為人手充足啊嘛，係啊，原來喺呢度係可以入得翻去嘅。哦，得唔得咧？都係唔得。Hello， 各位觀眾早晨。咁咧，大家見到我樣都知道超級凍。另外咧，我都唔呃大家。你哋見到上一個環節咧，係琴日朝頭早拍嘅。原先我嘅計劃咧，琴日朝頭早咧嗰度飲完茶之後咧，我就買啲餸翻屋企。嗰度近三角市場啊嘛，我仲開埋架車過去添。停車費都唔理啦，因為點解咧？屋企已經冇晒餸啦。咁啊，夫人咧已經炸晒型啦。咁啊，有觀眾話：點解你唔叫埋個老婆一齊去？平時買餸係啊，天氣凍咧，佢唔敢出街啊。佢唔知大家知唔知道佢個頻道個名咧叫咩老貓咩美食啊嘛？其實佢咧係真係好似一隻貓咁啊，好怕凍嘅。今日大風，琴日落雨加大風，哇！可以啲黐筋嘅，今日咧就特殊少少啦，我自己出嚟買餸，咁咧公司樓下過去前邊啊西華路市場買幾條菜，咁就係㗎啦。如果有水果咧，我都會買水果嘅。然之後肉類我就肯定唔會買㗎啦嚇。嗱，再吹頭髮冇㗎啦嚇。講翻呢幾日嘅天氣咧，真係好，呢啲叫做咩名話？春到春寒啊！據說而家北方好凍，咁啊嗰啲冷空氣撞埋一齊咧，早幾日咧，據說仲有冰雹添，嚇鬼死人啊！但係點都咧，飯都要食嘅喎。肉類咧，我哋可以上網買，咁啊菜咧就真係冇先至上網買嘅啫。大家科普一下啦，先頭咧見到咁大風嗰度出嚟咧。係西門口地鐵站應該 A 出口嚟嘅，咪有手扶梯好方便嘅嚇。出到嚟之後往右轉，咁喺前面轉左就得噶啦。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大概應該係舊年夏天嘅時候咧，咪就喺後邊嗰度咧撞到嗰位阿雷先生啊。咁啊，我同埋另外一位嚟自三藩市嘅觀眾啊，Raymond 一齊去西華路行下飲食，咁啱撞到嗰個雷生，我哋3人行一齊去揾美食嘅。咁當時都食咗好多嘢啊，行咗好多路。今日就唔食啦啊！我嘅計劃係咁嘅，我都要食中午飯啦，因為而家已經10點鐘㗎啦。咁我買少少餸，如果係好重好多咧，擺翻上架車；如果唔係太重咧，我直接去食午飯。呢啲咧就係廣州嘅老城區，大家有機會咧，如果你真係比較有時間嘅話，你真係可以幾漫無目的咁行㗎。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叫人民路。好耐都未做過呢樣嘢啦，拍下廣州啲街景啊，發生咩事啊？咁同埋咧，廣州係好有趣嘅，而家已經唔算多㗎啦。到春天嘅時候咧，先至會有落葉㗎啦。而家又見到啦嚇。另外咧，嚟到呢個時候，即係3月中啦嚇，就會見到一種花咧，叫黃花風鈴木啊。咁佢會開花嘅，黃色嘅朵花，好靚嘅。仲見到呢啲勁嘢喎！根據法律規定咧，佢係已經唔可以喺市區行駛嘅啦。但唔知點解會出現喺呢度咯？可能夜晚黑有人偷偷摸摸擺喺度啦。但係呢個都唔係日本車廠做嗰款嘅，但係嗰種車咯。幾似開始城市開始發展啦。80、90年代啲人開始有錢啊，咁都係要買一部嘅，即係一來可能係揾食啦，二來可能住得遠咗，當時啲地鐵啊、巴士啊冇咁多噶嘛。
咁啊，我姑丈都買咗一部啊，我記得當時，我仲記得個車牌嘅。咁啊，但係當然梗係唔好講車牌，好靚啊車牌。而家就梗係唔揸得啦，年紀大就係嘛，而且市區都唔可以揸噶啦。取而代之，好多人咧就揸電雞咯。咁點講咧？其實我係會更喜歡人哋開翻摩托車，或者香港會叫電單車。咁通常我哋唔會咁樣混淆嚟講嘅，因為咧，如果喺內地啊講電單車咧，其實就係電雞咯，又或者咧將呢一種啊改裝加咗少少嘢落去，咁啊變成單車。其實我喺元朗都見過有人揸，不過就嗰個電池又好隱蔽嘅咯。啊，見過一個喺鏡頭正前方出嚟嘅話咧，其實嗰度就係拜佛啊，去祈福嘅地方嚟嘅，應該叫光孝路。咁你可以經過光孝路過嚟，因為嗰度都幾多美食㗎。咁啊喺呢度過去就係行過去西華路㗎啦。咁啊，另外咧繼續往前行咧，仲有一間好大嘅醫院叫市一醫院，廣州市第一人民醫院，我就喺嗰度出世嘅咯。咁至於上邊咧就係大名鼎鼎嘅人民高架，通常我哋會咁叫㗎嚇。以前咧人民路啊係廣州嘅商業核心地嚟嘅，尤其係越近江邊啦。咁但係後來咧好多人都講，因為修建咗上邊嘅人民高架咧，導致到啊人民路啲生意都變差咗。咁其實咧喺商業上咧都有一個説法嘅。呢度唔算闊㗎啦，有條路越闊咧，兩邊臨街鋪頭生意越差嘅。其實都唔係話咩故弄玄虛。你諗下，如果呢條路係8車道嘅話，沿街鋪頭客人喺對面買完嘢，你係過唔到去對另外一邊。係好麻煩噶嘛，你要咁樣過馬路，好麻煩噶嘛。呢條路越窄咧，譬如好似西華路咁啊，西華路條路窄到非常嘅，就旺到不得之了啦。咁究竟西華路幾旺咧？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啦。就喺前邊嗰度往左轉咁就到噶啦。另外咧，如果係識行嘅話咧，喺前邊有支國旗飄喺嗰度咧，嗰度叫金花新市場。如果係長者啊，行得冇咁方便啊，或者簡單買兩條菜，其實嗰度都可以嘅。咁但係同西華路市場比，差距有點而大咯。老婆唔喺度咧，慢慢同大家一路行喺度傾下偈。仲有呢個位置咧，對我都係好有意義嘅。當時咧，首先講清楚啦，嗰陣仲係可以3妻4妾㗎。我有一個伯父，應該係我會叫4伯爺，咁佢係香港人嚟嘅，然之後打仗走難，咁走到都四散啦。佢有佢嘅原配啦，可以咁講啊，其實就係喺江門㗎。咁我咪成日講話啊，我曾經同我堂哥，香港人嚟啊，去過一次江門，佢帶我食西餐，我人生第一次見到信用卡嘅。其實嗰日去做乜嘢咧？就係接翻個老人家落嚟，就係阿堂哥的爸爸嘅原配夫人咧，就喺江門住咁啊，帶咗翻嚟之後咧，就安頓住喺呢間屋度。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呢間屋嘅上去嘅。唔係呢間就係右邊，總之係呢3間其中一個位咯。所以點解咧對啲舊嘢特別記得咧？講明我人已經開始老啦。咁啊，成件事又連起身。當時咧，我哋屋企啊，因為之前都講過咧，走難啊各種咧，其實好少親戚喺廣州㗎。咁啊呢個我哋會叫八婆㗎嚇，唔知點解啊，老人家係咁叫，阿爸阿媽話叫八婆啦咁樣。伯爺個伯啊，係啊，唔係1、2、3、4、5、6、7、8個伯啊，咁樣咁啊叫，其實都對我哋啲小朋友幾好啊，八婆咁啊，就係當然啦，已經走咗。大佬，我講緊1980幾年嘅事情啊，有老人家走咗好多年啦嚇。咁我哋逢年過節咧都會嚟探佢嘅，咁啊會見埋其他佢阿伯父嗰啲親戚咯。啊，好複雜喎！當時咧就如此的近西華路啊，真係諗唔到一轉頭就嚟到西華路。咁當時嘅西華路就梗係冇而家咁墟冚啊，咁多遊客啦。你睇下對面又有武林廚神，又有得燒烤。呢邊咧仲有碗仔翅添。廣州有幾間碗仔翅都幾好食嘅，不過其實我唔係太喜歡食碗仔翅啊。或者香港有香港觀眾。如果喺度聽到嘅，你手頭上又有
好嘅可以推介一下。另外，如果今日同老婆嚟嘅咧，我諗咧今朝早應該會喺呢度落去飲餐茶先至去買餸嘅，咁就唔食中午飯嘅。呢度落去冇睇見，哇！好似有個公園仔咁啊，啱㗎啦，落去冇錯㗎啦，就喺呢個工行隔離啊，工商銀行隔離啊。嚟到呢度咧，前邊打橫呢條路咧就叫光復路啊。咁啊，真係光復滿漢人河山嘅意思啊！嚇，喺右轉咧就有兩個地方，呢個咧右轉見過大名鼎鼎食瀨粉。今日咧就食瀨粉寡淡嗰啲，咁凍唔食瀨粉。其實今日係一個食瀨粉好好嘅日子嚟嘅。第一樽行入去，咁啊隔離呢度咧心點盛宴，亦都係之前係另外一個飲茶嘅地方嚟嘅。心點集團已經要埋佢哋嘅地方，叫好彩店。有機會嚟西華路都可以試下。我哋都幾中意心點嗰度飲茶嘅，佢啲裝修唔會話搞到好殘好舊嘅咯。我咧有好多觀眾都唔明白點解呢間屋突然間僭建抑或係點咧？其實係咁嘅。越秀區咧有好多舊屋咧，佢原先係冇電梯嘅，但係大家睇見呢棟樓咧，大概呢棟樓我估係80年代尾90年代初落成㗎啦。咁當時咧市區嘅法律規定咧，如果超過9層樓咧就要有電梯。咁其實好多呢啲舊樓咧都可能係一啲政府部門啊或者國企啊咁樣落成啊嘛，咁梗係唔使起就最好唔使起電梯啦，係咪先？咁後來咧，當啲人老咗，即係譬如我老豆呢啲咁咧，你叫佢爬電梯咧，其實佢可能真係幾年都唔落樓嘅，夠膽。樓上都有啲阿姨係咁，我哋住嗰度。有咗電梯之後咧，佢就會落下樓嘅。咁另外嗱，開始係見到有遊客啦，即係今日咧，其實係一個星期四嘅早上嚟嘅，都係會有遊客㗎嚇。嚟做乜嘢咧？梗係飲飲食食啦，影下相啦，同埋影下上邊嗰啲落葉啦。咁再往前行咧就係市場，我哋去市場買幾條菜，同埋買啲水果。早幾日啊，我哋喺龍津道市場啦嘛賣菜啫，嗰個好平嗰個菜老闆嗰度咧，咁我哋喺度賣緊，隔離企到一位先生。咁啊，原來都係我哋觀眾嚟嘅，不過佢係本地嘅，跟住佢觀察咗我哋一輪，咁認出我哋，跟住問你哋真係買嘅，我話梗係真係買咗啦，係咪先？咁平唔買，好好笑㗎，係真買㗎啦，超凍咯，不過今日，開始有美食啦。首先咧，呢個咧就炒牛河係好好嘅，大家記住啊。但係咧，有時阿師傅就未必會翻工。係啊，好有性格。如果你咁啱經過，係一定要買一份嘅。你睇下坐到咁嘅，你已經有一半超過一半添啊，係遊客嚟嘅。咁你可以坐隔離呢度咯。係啊。咁另外仲有呢個係賣緊咩咧？呢個係賣蒸包啊，應該係咁多叔叔阿姨喺度排隊，平啊可能。筍肉包2蚊半，全部都係2蚊半，有啲仲2蚊添。怪唔得咁多排隊啦。咁再嚟啊，隔離仲有椰子賣啊，海南特產啊，呢度係喺東華中路都有一間嘅，應該係。呢度咧仲有奇美魚蛋粉，大家有機會翻嚟都可以試下，即係嗰啲小食咧。不過你話我怕食嗰啲主食食到太飽咁啊，忍住手咯，或者叫碗牛丸湯都可以啊，凍凍地。如果早餐你住喺呢度附近呢度仲寫住7點半就開始有早餐啊！奇美魚蛋粉12蚊一份咋，做到10點半而家仲有得食喎。如果唔中意魚蛋粉咧，呢度仲勁，仲有煎餃，呢個煎餃真係必食，啱啱開檔，好啊！對面咧就唔係咁多本地人嘅餐廳，都係開咗好耐嘅。譬如話對面呢個鮮和奶粉啦差唔多開檔㗎啦，11點鐘要做嘢㗎啦。川菜咧又真係做咗好多年嘅，甚至乎呢個白搭果都係嘅。咁白搭果係模仿咩咧？其實係模仿元朗啊 B 仔涼粉啊。等天氣熱啲咧，就同我老婆去行下食下 B 仔涼粉嘅。至於呢度咧就以前嘅廣州市第11中學，而家改咗名叫南海中學嘅地方啦，都算係名校嚟嘅。再往前行少少咧，入去咪就係市場咯。都有一段時間未嚟過，應該去海南島之前嚟過一次，成個月啦。
有個地方咧先叫種低草先啦，即係嘅意思咧就係向大家作出個承諾先，就係呢個叫好面線正前方呢個啦。咁咧喺芳村應該係花地灣附近咧，又有一間一模一樣名㗎。咁嗰間咧豬潤麵咧好好食嘅。咁究竟係咪同一間有陣時係撞名咧？即係無惡意地撞名咧？唔知道，下次有機會試下。不過我覺得係無惡意撞名咯。到呢度就買菜啦，我買菜好快嘅，我唔似個老婆啦嚇。老婆要慢慢揀，咁啊係精明的家庭主婦都係咁噶啦嚇。我咧就睇見邊檔阿姨多就邊檔咯。阿姨喺度買蕉，咁咪跟住我買蕉咯。南沙粉蕉5蚊斤，貴啲喎。本地香蕉3蚊斤。嗱，通常咧我哋買餸係咪見到明碼實價？係咪唔同咧？咁仲有後邊一批好平馬蹄肉15蚊斤。蘇啊買番薯唔買啦。係冇明碼實價咧，基本上我都唔會睇。莫講話我唔識啊，就算好似我老婆咁，即係都起碼識得過我，佢都係唔會揀嘅，即係唔睇嘅，係咪？蘋果8蚊1斤，好多人買番薯嘅。另外咧，如果係真係要買肉咧，而家朝頭早就冇問題嘅，因為怕天氣太熱咧會變質啊。其實都試過幾次㗎啦。喺度買啲菜心啦，咁多阿姨買唔會衰嘅。芥蘭啊5蚊，隔離靚5蚊嚇，我買咗5蚊啊，咁啊都 OK 嘅，好多阿姨喺度揀，精明嘅家庭主婦。咁但係咧隔離有叔叔喺嗰度慢慢揀呢啲咯，同埋仲有魚腥草賣嘅，呢啲清熱好嘅，但係太寒涼嘅。另外咧，可能呢排檢查衞生啊，全部檔口咧唔俾擺喎，喺呢個位置啊。全部都唔俾擺，真係陰功。呢度入去咧就室內市場，我前邊睇一睇，如果係冇檔口嘅咧，咁啊只能室內市場咯。但係咧係咪冇明碼標價，同埋已經開始有通菜嘅，不過睇唔到幾錢。多人嘅，我哋好少朝頭早嚟西華路市場，懶啊個老婆，其實我老婆係好懶，5蚊3個檸檬。連羊肚都有嘅，5蚊半，不過應該係海南島嘅，同埋桔仔咯，7蚊半1斤啊！唔知點解咧？因為咧好多檔口唔俾開，唔俾擺賣，通常都係咁啊，走鬼檔咁，確實佢係唔合法嘅嚇。另外呢度旺場啊，不停叫賣兩家喺度爭生意啊，都係好嘅，通常會買天天手撕豬手咯。哇！呢個20蚊半隻啊！20蚊啊，不如今晚食啦。我買咗20蚊嘅豉油雞啊！老細喺度忙緊，喺呢邊斬緊啦，斬緊啦，半邊我就係半邊夠。其實如果唔係今日天氣咁寒涼咧，我係唔敢買嘅，因為怕佢變質啊嘛，因為起碼留到今晚先食。不過今日咁嘅天氣其實就冇所謂嘅。你睇下衣着到，落嚟咧再買啲菜啊，之後啲菜唔夠。西洋菜其實樓上咧係平啲嘅，因為要行樓梯啊嘛，幾多人？哇！呢度蘿蔔都係1.3啫，1.3蚊啊！我見過最平9毫咯，疫情價。呢邊啊，慈菜同埋生菜都係3蚊喎，可惜唔品得。熱鬧啊嚇！而家咧已經有節瓜賣嘅，真係犀利。咁啊，其實青瓜而家都當造啊，後邊有啲靚啲啊，6蚊，嗰啲係水果咁嘅，係爽啲嘅食起身。薯仔貴啲啊，3蚊幾。呢個市場咧係選擇係多嘅，菜類咧係好多選擇嘅，但係水果係會少啲咯。蘋果啊呢啲就不買啦嚇，睇下啲桔仔幾錢。水果真不多，羅江橙要5蚊，西朗市場算。我買餸係咪快一陣就買完啦？老婆係要慢慢揀喎。不過可惜買唔到水果，睇下前邊有冇。呢度水果店唔多，呢檔咯，真係選擇少。咁啊睇下前邊呢度有冇水果，如果冇咧，我喺前邊往左轉，咁啊去食我嘅午餐啦。而家10點46分，真係有啲早。
味道啊！我買完啦，水果係買唔到嘅。我之前咧有觀眾問，佢好中意食薑醋啊，豬腳薑啊。咁啊，我其實唔中意啊。咁我老婆係好中意嘅。咁啊，佢問啊，究竟邊度有一間係比較好嘅咧？就係呢度嘅西華路錦福甜品呢度。咁啊，老婆試過啦，佢就話好好，我唔識欣賞，問我都冇用。唔平㗎，講清楚先，但係非常好食話嗱，老細準備中啦。呢度咧就喺興興旺對面啊，嗱嗰度係興興旺。興興旺咁1962年做到依家㗎啦，梗係唔係呢個位置啦，搬過幾次嘅地方㗎啦。咁啊，隔離個竹升麵咧，之前都食過，唔係之前睇人做過，就係真係有條竹升喺度韌嘅。咁啊，畫面感十足，味道如何不知道。咁啊，呢3間咧大家首選啊。興興旺如果凍啲咧，可以夜晚打煲、炸雲吞、炒牛河都唔差嘅。想遊客感覺多啲、感官刺激啲，梗係隔離左手邊嘅雲吞麵，你竹升喺度韌啦。咁如果豬腳薑咧，就呢度記住錦福甜品，好好食嘅。咁啊，老闆都係本地人嚟嘅。面前呢度就係永遠都在修路嘅西華路啦嚇，永遠都在修路嘅。咧我就慢慢行過去食我嘅午飯啦。咁佢哋咁嘅，其實我去過一次，好早去嗰次洗車啊。咁咪洗車啊嘛，架車擺低咗俾人洗，都要食飯噶嘛，不如過嗰度食下啦咁樣。去到咧又係好早，未開檔，未正常啊師傅營業，咁但係就可以俾我坐低嗰種咯，就係去動感小西關裏邊嘅陳家子，以前陳家子咧嗰個應該叫肥姨燒烤啊嘛，嗰度燒烤嘅，係咪叫肥姨咧？我都唔記得。如果你係一個遊客咧，我建議你行完條西華路，再做呢個決定。咁如果你喺西華路上邊咧，好多餐廳你都選擇唔到。你好似我先頭西門口地鐵站咁行過嚟，都唔知點解啊！好多餐廳你都選擇唔到。咁最終你就可以將動感小西關裏邊嘅燒烤檔咧作為最後一個選項。前咧去過馬來西亞沙巴，咁啊如果係懷念沙巴嘅美食咧，就可以嚟呢度啦，買杯拉茶飲下啦。今日咁凍咧，就飲熱嘅，飲過㗎啦，係真係非常之好㗎嚇。熱嘅未飲過，飲凍嘅，同喺沙巴嗰幾間coffee pink 啊嗰啲咧冇乜太大分別嘅嚇。哇一模一樣，好似仲濃啲添，應該唔會啊嚇。嗰種複合嘅感覺咧係好多層次嘅，有茶葉嗰啲香味啦，奶茶嚟嘅，嗰啲奶咧好濃啦，咁啊有得揀甜唔甜嘅，我梗係要最原始嘅做法㗎啦，而且咧亦都唔會因為係要冇冰嘅就細杯啲嘅。當你行完整條西華路之後咧，咁啊我哋咧就會嚟到荔灣路㗎啦。呢條面前荔灣路，之前行花街咧咪呢條路咯。如果係要去我哋中午食飯呢度嘅咧，就係呢個地鐵站出嚟呢個，如果冇記錯 A 出口嘅嗰度咧，警察先生喺度執法中啊嚇，啱啊！大家遵守法律先得㗎嘛，係咪？我咧有觀眾問啊，點解彩虹橋呢個地鐵站咧起得咁有詩意嘅咧？其實係咁嘅，係真係有彩虹橋嘅。大家睇唔到前邊呢條就係彩虹橋嘅，係啊，有個車紅色嗰個巴士上邊嗰個彩虹橋咯。呢度咧就係大名鼎鼎嘅司馬涌啦，係啊，仲喺市區咧仲係一條仲需要整治嘅河涌，大名鼎鼎啊嚇！不過呢排落得雨少啊，污糟啲啦，正常嘅。呢度咧就係西華路地鐵站先頭講啦 A 出口，唔好意思講錯咗，應該係 D 出口 A B C D 嘅 D 出口先啱㗎嚇。好啦，繼續往前行就可以去得到動感小西關㗎啦。喺呢度臭河涌嚟啊，好鬼污糟，而家變到咁靚㗎喎，又有種下啲樹啊，咁啊又有公園仔啦，幾好啊！我行過去，如果冇記錯，應該係西華路小學啊！大家翻到嚟西華路啊、荔灣路遊玩，想揀間酒店咧，我都係吐血推薦呢個啊！力推！
點解咧？首先佢價格唔貴，譬如話我而家就要訂今晚嘅房啊，430蚊。咁其實咧，如果唔係今晚咧，價錢係會平少少嘅。咁如果你係唔係旺季嚟嘅話咧，係會好嘅嚇。譬如好似呢個咁樣，訂下星期384蚊。咁佢有咩好處咧？首先第一，樓下有食雞專門店啦，嗱呢個已經係好大優勢嘅。咁啊，隔離咧就仲有好多餐廳咧，甚至乎連港式茶餐廳都有嘅，即係大家樂啦嚇。辣麵又有嘅喺前邊。咁啊，再往前行咧就係大名鼎鼎嘅龍津路啦嚇。咁行10分鐘到啦。另外先頭咧講話西華路喺邊啊？咪嗰個位置穿過去就西華路啦。得天獨厚嘅呢個，而且咧地鐵站就喺前邊，近到幾凄涼啊嚇！400蚊抵啊！即係全季嘅酒店，我哋去過咁多間啦，係從來冇一次係即係有嘢可以挑剔得到嘅。即係譬如話，當然考慮價錢嚇，喺唔考慮價錢嘅前提之下咧，好多間咧其實都係有嘢可以挑剔得到嘅，但係全季係冇嘅。真係要雞蛋挑骨頭咧，就係佢嗰個機器人啊，成日走嚟走去阻住堂 lift 咯，也就僅此而已，夾硬揾啲嘢嚟講下嘅，好好係。不過就都係貴啲嘅。除咗亞朵以外咧，佢係我哋揀過住得起嘅最貴。亞朵有時候福朋希爾頓都仲未有咁貴嘅。如果你住佢咁啊喺呢度，深點盛宴又有得飲茶食飯。咁啊，隔離咧就係先頭所講嘅辣麵，大家樂啊、武林廚神啊，一應俱全嘅。呢啲咧就係我哋經常拍攝影片嘅地方嚟嘅。仲有啊，11號線同埋8號線都喺呢度。8號線咧就係我哋成日講話好多地方去遊玩，甚至乎你去沙田市場都得嘅，萬國廣場sorry 係樂豐廣場都得嘅。咁啊，11號線亦都係去芳村啊，各種好方便。行咗10分鐘都冇啦，就嚟到動感小西關，見到星巴克就啱嘅。11點20分啦，咁啊應該已經係可以迎客㗎啦。咁啊嚟過2到3次㗎啦，動感小西關帶大家嚟過2到3次，但係就未食過嘢，未拍攝過食嘢咯。今日嚟呢度試試佢。哇！啲員工仲喺度食緊飯，係咪真係嚟得早咗嚟餐廳啦？不過真係都仲係太早啊！師傅仲食緊午餐，冇問題嘅。咧就喺陳家祠後邊巷啊，嗰條巷仔裏邊嗰啲舊屋裏邊開始做嘅。咁當時咧係踢波啲朋友帶我去嘅，非常滿意。咁最滿意咧就係佢哋嘅燒扇貝嘅。咁啊睇下而家仲有咩選擇先。瀨尿蝦佢係大瀨尿蝦嚟嘅，不過我唔係好瀨尿蝦，我女就中意瀨尿蝦。呢個係必食嘅。金沙羅氏蝦、白菜羅氏蝦，嗱，想講清楚，佢哋唔係話做行平價路線嘅 ，OK 嚇。咁另外佢哋嘅生蠔都係唔錯，五蓉開邊蒸呢個好啊，美極就不必啦，係嘛？咁另外呢種細嘅扇貝就唔好啊，千祈唔好揀呢種，幾平你都唔好揀，寧願食少幾味嘅啫。好啦，咁啊開始咧嗱。炒花甲，佢嘅炒花甲咪唔錯。如果你話哎呀樣樣都咁大份唔掂嘅喎，又貴又怕食得太多，咁咧你可以咁樣選擇。首先咧，半打生蠔，半打蒜蓉粉絲，我係會咁樣選擇嘅。再叫一個蔬菜，咁同埋佢哋嘅炒冬菜都係唔錯。我上次食過，哇，非常之大份，食得落咧。其實仲有呢兩個都係唔錯，好似我一支公咁樣想試多啲喎，或者兩個人咁，其實咧就可以先頭一個選擇，再加埋呢兩個。蔬菜當然亦都會有嘅，呢個係我首推。椒絲腐乳葱菜，咁當然你要考慮埋一個就係時節問題啦，又或者豆豉鯪魚油麥菜啦，呢兩個都係唔錯嘅啊。呢個我推薦呢個多啲。主食方面咧，其實都唔係太貴啊。你睇下呢個唔係呢個，係呢個23蚊咋，係咪 OK 嘅？後邊係酒水啦，咁啊餐就點好咯？睇下先頭啲煎利品啦，我唔會喺度食嘅。雞幾靚，20蚊啊，抵食啊！係啊，喺廣州食雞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嘅。
而且咧最初我以為佢係擺喺門口嗰啲客，我睇咗好耐嘅。咁最尾咧咁啊俾咗錢啦，我問老細喺邊度攞啊？咁我要幾驚佢喺門口即係佢個牌嗰度咧攞盒俾我咁樣。其實我知道係唔會。最尾佢就話等一等，見到師傅喺裏邊切緊，幾好喎！第一個送上嚟就係呢個啦。咁啊海菊花即係其實我哋應該可以理解為八爪魚吧，西八爪魚嘅呢一種嘅，係咪？八爪魚咁好似個菊花咁咯。咁你可以作為一個餐前小食咯。咁佢係有配芥辣嘅嚇，同埋咧芥辣你覺得唔夠咧，仲可以嗰度再擠啲。不過我唔需要咁多。餐前小食，唔知大家日料店咧會唔會食嗰種紅色嗰種咧？日式八爪魚好似係叫做。咁佢嗰種咧個頭咧係有埋個頭嘅圓嘅，呢個係冇嘅嚇。OK， 咁嗰種應該係醃過嘅，呢個係冇醃過嘅，非常爽脆，但係又唔會話好韌。咁咧肯定係要配翻呢個嘅，就算再種咯。佢下邊咧係墊咗一啲芽菜嘅，佢呢啲軟骨嘅部位咧係有咬口嘅，好爽脆。咁啊上邊呢度咧就腍少少，但係當咧同你啲三五知己啊、同事啊、收工啊咁啊過嚟撐下台腳，又或者OT完之後食個宵夜啦，咁呢最好。喺度一路食住呢啲，一路講下啲老細啲閒話啊，講下其他同事八卦嘢啊咁樣。同埋咧，我唔中意喺拍片嘅時候食瀨尿蝦，係我女中意嘅。咁其實瀨尿蝦佢哋呢度做得幾好，而且係招牌菜。食瀨尿蝦最好嘅就係你唔會一路咁樣食住呢啲生蠔喺度玩就係點啊？瀨尿蝦係唔得嘅，你手係唔會得閒嘅，超爽脆，值得一試。接落嚟就到呢個啦，呢個咧叫青燒生蠔，我冇叫佢蒜蓉啊，都 OK 大個嘅，咁同埋係配咗一個芥辣嘅，呢個要搬過嚟先得啦。呢個係半巴起吊，其實唔貴嘅，40蚊。我認為咧嚟到呢度咧必點係呢個，咁咧一包好似78蚊，合理啊！之前食過㗎啦，今日都唔例外。佢唔係嗰種咧組裝蠔啫，即係擺隻蠔上去嗰啲豆平嗰啲嚟嘅，不是。點解要咁小心翼翼咧？因為哇，好熱啊！係啊，佢真係喺裏邊燒，佢唔係用嗰啲擺上去嗰啲咁樣，所以食嘅時候咧切記小心啊！俾我拆開咗啦，先頭嗰粒肉咧仲黐住呢個，同埋師傅咧好好手勢，佢戒到咧唔會成嚿黐住嘅時候咧，我哋啲人唔識嘅，一出嚟篤咁啊成隻就散晒。佢係戒開啲啲咁嘅塞擦咗，應該唔點嘅第一隻。呢一部分咧，都係好飽滿嘅。咁後邊一部分咧，嗰粒肉柱啊，即係嗰粒乾瑤柱吧，應該係實正嘅啊！咧真係做咗好多年啦。當年咧喺陳家祠地鐵站後邊嗰條街，應該叫南園新街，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咁嗰陣咧，我喺嗰度翻工嘅，有時候咧會經過嗰度。咁啊，當時唔識喎，當時喺邊度翻工咧？喺對面街嗰度翻工嘅。咁啊，陳家祠地鐵站出嚟行過南園新街，翻咗公司嘅路上，我哋每一次經過咧都奇怪，點解會呢度咁污糟嘅咧？笪地，即係佢係好似好多油漬咁嘅。我真係唔識啊嗰陣。後尾咧，豬朋狗友啊、波友大路，去嗰度食燒烤啊！哇，原來係咁嘅道嘢嘛！佢咧係喺間嗰啲西關舊屋裏邊坐住食嘅，咁咧就飲住汽水，然之後咧就你又落單，你係手寫落單嘅，咁啊外邊咧佢哋有人燒㗎啦，好震撼嘅畫面，好似先頭我所講呢啲咁嘅大排檔咧冇晒啦，城中村可能有啲市區冇晒嘅，咁只不過即係隨住城市發展都係咁㗎啦，冇辦法㗎啦。
你都唔想你屋企樓下或者附近係一檔咁樣嘅燒烤檔啊，係咪？當時係點樣？當時嘅社會環境就決定咗嘅。2000年嘅時候咧，下崗潮啊，咁好多人咧冇工開嘅，咁唔係點得㗎？有攤大問手板問政府攞啊，政府冇咁多啊，咁所以咧就衍生咗好多呢一種大排檔啊，包括我哋之前去食過嘅超記煲仔飯啊，都係個老闆冇公開，咪做咩喺屋企行下法律啦咁樣嚟做下啲餐廳咯，係咪先？咁有幾間脫穎而出嘅，譬如我先頭所講嘅超記煲仔飯啊，同埋呢度咧，咁其實仲有好多嘅喺度我唔識嘅，慢慢入咗嚟餐廳啦，咁咪係做得好嘅，自然有捧場客咁樣，係咪？到嚟咧到呢個佢係咁嘅，佢係逐隻計錢嘅。咁我揀咗呢個係最細 size， 16蚊嘅。仲係去陳家祠地鐵站上邊咧，蒸魚大排檔咧，呢個係必食㗎。生蠔其實未係次次都會食㗎，但係呢個係必食㗎。佢咧係蒜蓉蒸扇貝4隻起叫，當年都好似係咁嘅。甚至乎咧，當時認為係最好食嘅燒大扇貝添㗎。我都試過打包返屋企食，哇，正到不得之了。咁我所知道，我認為啊，係咪唔知有咩巧妙？佢係落啲少少牛油，因為牛油同蒜頭咧係好夾嘅，但係佢又唔會落好多嘅。蒜頭咧就再攞翻啲鹹味冚住佢，話黐得好實。幾大抽？呢個咧係令你超級滿足嘅，同啲朋友咁樣。食翻個燒生蠔咯，燒扇貝，而且佢肉質咧都係好滑啊，唔係話好梅嘅感覺嘅喎。再俾大家睇下，咁佢有啲係會落小米椒嘅。如果你話我唔中意咁多蒜頭，分開佢咯。仲有話佢啲蒜頭咧唔係嗰種好多油嗰種感覺㗎 ，OK 嘅咁樣。哇係啊，結個飽滿佢。好似賣緊廣告咁啊，其實唔係啊！大家都知道我好難接廣告嘅，有乜理由會有一個內地的老闆會喺我呢個頻道唔喺內地播嘅影片有廣告啊？啲錢使唔使啊？係咪？真係好食！正係因為咁樣，我先夠膽咁樣講。如果係喺內地播，我反而唔敢把飽啦。又向大家推薦咗一間西華路周邊嘅美食啦嚇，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最終埋單160蚊，係。性價比都 OK 啦，但係佢哋唔係以呢個平價嚟取勝啊，必須要講清楚。下集見啦，下集應該會同老婆去食飯㗎啦嚇。聽日冇咁凍啊，同埋今日嘅天氣都其實已經好翻好多嘅。今朝出門口嘅時候咧，灑咗2滴雨咁大把，咁就已經冇雨凍冇問題，千祈唔好落雨。落嚟咧又到晚餐時間啦，呢個咧就係今朝買嘅豉油雞咯。今朝買中午，佢係有配一包醬汁嘅，然之後呢個角度睇得再清楚啲咧，啲雞咧呢度睇到雞骨都係紅嘅，同埋仲有隻雞髀添，咁但係當然斬開咗㗎啦，半邊雞有雞髀啊，咁雞頭雞頸嗰啲應該係冇㗎啦。咁通常我哋會咁嘅，會蒸翻佢嘅，你咁樣食唔得嘅。即係過個鑊咁樣嚇，之後呢度咧就喺度烚緊煲水，下邊嗰啲肉嚟㗎。排骨。哦，排骨。好耐啊冇雞嘅，我就排骨啊攞嚟蒜頭蒸嘅啫。咁依家咧就係今朝嗰啲菜心，西華路菜心5蚊呢度。我原先係諗住係萵筍炒牛肉嘅，你攞咗翻嚟咁啊煮呢啲，你呢啲先，煮咗呢啲先。5蚊咁多菜落去咯。我買咗5蚊啊！係啊，佢4蚊半嘅，你執夠5蚊咯咁咯。就呢度1斤嚟，摘埋都有1斤。因為我摘咗好多嘅。即係摘咗啲去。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終於煮好啦，就係呢個湯，有幾嚿排骨咁咯，簡單單。就好落排
薑。有少少胡椒粉啊。因為個天有啲凍，係，又冇煲到所以咧湯就要咁樣處理啦。咁啊先飲湯再食飯。因為好簡單，兜一兜咁樣，跟住就你個豉油雞就，你嘅豉油雞啊再嚟食白飯咁啊。好。都幾多嗰啲湯，天氣凍飲呢啲湯咪好咯。本來係排骨攞嚟排骨攞嚟蒸嘅，但係最尾就因為有雞，係啦嚇，有盒雞咁你咪呢個變咗攞嚟做味啊。明白。湯我飲完啦，而家咧我哋準備攞個鑊啊加熱啊呢個豉油雞。豉油雞，先一煎佢好食好多，同埋即係加熱下好嘅，細菌多啊。你唔加熱點食啊？啲係咯，凍冰冰，邊個食啊？係啊，睇下入邊係點嘅。其實咧，如果唔係今日天氣咁凍咧，係要放入雪櫃。不過今日天氣實在太凍。好似10度啫。係啊，嗰啲茶咧，啲水咧擺喺架車度咧，飲咗之後好似喺雪櫃攞出嚟咁。咪係啊。哇！好生㗎啦，你唔加熱。係啊，梗係要加熱咧，靚嘅佢有3款揀，一鹹雞，一個豉油雞，一個就係白切雞。我呢底下雞翼嗰啲。我仲有雞翼添啊！係啊。我就係啲頭頸尾嗰啲。係啊，一個咯，係咯，唔係太多。冇嗰嚿係冇雞頭嘅，係啊。冇雞頭。仲有雞翼添喎，佢我睇住佢係半邊雞斬出嚟嘅。雞頭雞頸幫我切走埋。就隻腳咯，就係。有啲火大。你而家可以仲加啲糖啊。係自己再加啲糖調下味。黐㗎啦，已經。已經開始黐，佢有糖㗎啦。有糖啊。咁啊浸住。嗱，呢啲未熟啊嘛。係啊，等佢全熟啦都係。全熟啦，因為而家啲病毒啊。係。呢個係頸嚟嘅。唔係。我睇。俾。